呢套咧係非常之神奇嘅一套魔術嘅，係嚟自於日本嘅構思嘅啊，咁呢個係非常之好。嗱，呢度我哋有張紙，好啦，嗱咁大家咧，我喺呢度咧啊，專登畫出三角形啊，咁三角形咧，麻煩你喺呢度咧啊，上高啲又寫3個 number 啊，咁我又寫喎，你又寫好唔好啊 ？OK， 你又寫，我又寫。哦，嗱，可能你啊畫得唔係咁靚，不過唔緊要。咁啊都睇到嘅，12、64啊，同埋88，咁同我咧呢張咧就一樣嘅。啊，雖然係調轉咗啊。呢個咁似69添？唔係69，嗱我哋再近鏡睇一次。啊，呢個64嚟嘅。但係咧啊，咁樣唔夠神奇喎。啊，咁我呢度咧有一個預言嘅卡。咁呢個預言家卡咧，我喺呢度咧啊攞出嚟俾你睇下。OK， 好啦，呢度咧係有啲咧係未刮嘅喎，呢啲卡啊。咁不如咁啦，啊我呢度有個銀仔，咁你幫我刮下去。好。好啦，大家可以睇到咧，佢刮出嚟係乜嘢咧？呢啲係刮卡嚟嘅。12，好啦，再嚟刮下去先。好，呢個64啊。最後呢個係乜嘢咧？大家睇喎，88喎，係咪？嗱，係咪好準啊？同你啊，12、64、88，係咪好？